今集帶你睇檳城嘅日出，食咗好多檳城好嘢食，行埋當地嘅早市食早餐，同動物近距離接觸。即刻去片。Hi， 又係 Chrissy 手啱到啦，多謝收睇我哋嘅 channel， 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啊！今次我哋去檳城。半年前我哋曾經搭過雲頂夢號中途落船去檳城7個鐘，有興趣記得撳返之前條片啊！今次我哋會去4日，而且咁啱仲要係過緊農曆新年。Let's go！ 檳城喺馬來西亞嘅西北位置，而且係馬來西亞嘅第2大城市。我哋已經喺檳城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入住咗呢一間 Ozo Georgetown。首先有個 pantry 啦，咁有得茶咁樣啦，都有夾埋同雪櫃，係冇嘢嘅。廁所啦，咁廁所就得企乾啫，廁所啦，同埋啲呢度，呢度有個衣櫃，個衣櫃喺廁所邊，有燙衫板，好啦，乜都冇嘅。大床啦，有啲細嘅台，得一個位嘅，之後上面係 Samsung 嘅電視，可能係。唔啱位呢？係啦，坐呢度先睇到個電視。係，因為有梳化。係啦，或者坐床尾咯。景咧都唔錯。係啦，大家黑掹掹睇唔到，睇唔睇到光大咧？睇到光大。瞓個前程。啱啱。而家似報時。而家係5點半，我哋準備去邊啊？星期三。天都未光嘅。纜車站未開門，已經好多人排隊啦。我哋買咗 Fast Pass， 雖然 Fast Pass 有少少貴，但可以確保我哋可以搭到頭班同埋企到車頭嘅位置。原來一早上山嘅人都唔少。星期三纜車係馬來西亞最舊，亦都係亞洲最斜嘅纜車。一般係30分鐘一班車，如果繁忙時間呢，會加密班次。我哋嗰日搭頭班車，中途有啲站會停嘅，大概 total 用咗10零分鐘就上到山頂。就嚟天光啦，都仲係咁大霧，實係見唔到啦。其他人都走晒啦，終於見到檳城嘅日出啦！因為太早呢，有啲鋪頭都仲未開。我哋今日係嚟行山嚇？唔係啊，你冇講你話搭纜車嚟嘅。你炒緊。呢個要得2支。好唔好食啊？我想要嗰個。呢個叫咩雞蓋？好有鑊氣啊！おいしい。喵！我死都唔問你。獨生植物層啊！上網話呢度有1.3億年歷史嘅熱帶雨林，呢度可以見到熱帶雨林嘅生物多樣性。
個係眼鏡食葉猴，可惜就影唔到佢嘅正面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喺森林入邊呢，有呢條拉索橋，行喺上面嗰陣時呢，都 feel 到佢會喐喐地。亞馬遜最高都10米啦，仲喺度討論緊啊！你呢條樹冠步道係檳城最高點，可以望到檳城全景。我哋行上去啦。呢度海拔800米。如果畏高就唔好望下面啦，你睇下爸爸幾驚。你唔好行，你翻轉頭啦。哦，係咯，呢度已經有啦。頭先嗰隻咯。係咯，Hello。出口行就會見到呢間 cafe， 呢間 cafe 係可以喺森林入邊飲 coffee， 仲可以近距離咁見到好多 monkey， 但係就唔好餵人類嘅食物啦。可以同水豚君咁 close 都係第一次。最後逗留咗4個半鐘，我哋就搭返纜車落山。因為 fast pass， 我哋可以入去冷氣房嗰度等上車。如果想影到靚景，一定要去車頭啊！好似玩緊過山車咁，好刺激啊！繼續講返酒店嘅公共空間，喺20樓 lobby 有 board game， 亦都有 iMac 俾房客用嘅。一齊睇下酒店嘅無邊際泳池。
酒店出發，我哋搭 Grab 去到僑新博物館。博物館對面就有一個租涼嘢服嘅地方，租涼嘢服118溝，另外仲包埋下午茶，而化妝同髮型呢就另計。頭髮造型10分鐘就搞掂啦，搞笑啊今集又要多謝攝影師爸爸。下一站我哋就出發去聖陳橋。哦，夾啊！唔係夾，彈塗魚喎，要小心喎，但係。你使唔使扶住爸爸啊？佢啲咩料啊？你幾輕盈啊？仲有得行喎！哎呀！你睇個廁所，你使唔使按下？即係我呢個隨時跌落去喎。喂，翻返嚟啦，唔好行出啦。最後我哋順便去埋隔離嘅聖周橋，呢度呢同半年前一啲都冇變啊，但就因為新年多咗好多燈籠，呢度初8拜天公一定好熱鬧啊！謝謝你。麻薯要嗎？好吧，來，謝謝你。謝謝。對住呢個，食啦，好食啊！好細粒咯，每一粒都。係啊，正。先可以飲最多一份。熱㗎，熱㗎。熱辣辣啊！OK，thank you。俾飲啊！呢間麥當勞嘅外形真係好靚啊！由麥當勞過條馬路，好快就會到 Newland。呢度兩邊都有好多小食檔啊，但係肚容量有限，唯有挑選幾間嚟食啦。每次嚟馬來西亞都要一定食榴蓮，今次揀咗個小嘅貓山王。估唔到細個都有5房，2個人食啱啱好。
周圍都有人放煙花。最後去咗酒吧。片靚。開開心心就喺檳城又過一日。打包啊，對我半啊，半啊。袋啊，凍嘅啫，凍嘅啫嚇。凍嘅凍嘅。一件冇。小條小台。幾多錢？Thank you, thank you。Good。哇，咁食快，好食，好食。腿太柔軟，永遠走到期待明天。我哋揀咗去大東酒樓食點心。尋日司機大哥都有介紹呢度，相信本地人都好鍾意嚟。呢度叫點心呢，可以拎張點心紙出去自己拎蒸嘅點心。另外可以喺點心車嗰度叫炸物。好脆喎，幾特嘅。個腸粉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。佢係同香港有少少唔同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個腸可以咁呢個軟糯，香港都未食過咁軟糯，即係佢好食過香港。即係個底係，但係佢個醬咧係有種洋葱嘅甜味，我都唔知點解。佢有洋葱豉油啊。佢約咗呢個炒過啊。係咯。
嗱，個頭仔真係好得意。望住我啊！埋啲啊，爸爸。懟埋咗咯。懟埋喺你嗰度係。OK。我唔用。好搞笑。跟住我哋就會離開 Georgetown 去北部嘅巴丁都爾。拜拜。下晝我哋繼續去北部進發，住咗一間好有度假 feel 嘅酒店，望住黃昏嘅海灘真係好靚啊！住咗一間沙灘餐廳，一路睇 fire show 一路食嘢。第一次自己放維港級數嘅煙花。記得繼續睇啦！